Hello，同大仙有緣嘅網友，你哋好。大仙靈籤堂嘅目標係弘揚大仙嘅靈驗，有求必應，警惡除奸。有事要問係免費嘅，絕不收費。想人生順境，事事亨通，就要敬拜大仙啦。哇！咁咧呢段片講下一啲即係城中熱話啦，就係講呢惠康百佳係咪會合併咧嚇？因為講緊佢哋哇坐埋喺度傾緊啦噃。咁咧頭先我就問咗大仙嘅籤啦，哇攞到一支係好靚嘅籤喎，就係66上吉籤，係稀之會群言。咁啊睇個名稀之會群言，似乎都好啱噃嚇。咁咧呢支66籤咧嚇，咁我都經常都會問到嘅問到咧，通常咧嗰個結局都係好嘅。嗱，當中咧有個即係而家都仲知道睇到咁嘅就係有位小六啦。咁咧嗱，我喺2022年嘅9月4日啦出咗段片，就係問呢個小六視野，當時佢嗰個頻道個名YouTube 頻道個名叫做小六視野嘅。點解要問佢咧？因為嗱，即係佢個身高就比較矮小嘅咁即係如果人哋睇落去咧，就係即係有啲弱勢咯。咁但係佢咧雖然人仔細細個喎矮矮細細喎，但係志氣咧就一啲都唔低喎，係嘛？咁咧發展得好好喎。咁所以我咧當時就問下佢啦，即係佢一路嘅發展會係點咧？佢咧就係攞到又係66呢支上吉嘅籤啦。咁於是嗱啱啱咧就去睇下佢而家個近況點啦。咁咧佢喺4月17號啦又出咗個新片啦，講點樣拍古裝啦嘅團隊。咁咧同埋而家佢個頻道名咧就改咗叫做小六逐夢即係追逐夢想啦小六逐夢我覺得小六視野就順口啲總之而家改咗個名啦，頻道就係小六逐夢。咁咧我呢度就祝福佢啦即係事業蒸蒸日上啦咁所以我就特登講下啦即係同樣咧攞到66籤嘅啦都係會好嘅，順利嘅謀望事就樣樣都好嘅嗱，惠康百佳合併多數啲人驚壟斷而家仲壟咩斷啦，係嘛？即係學嗰啲人訪問話齋，喂，你覺得佢貴咪唔幫襯佢咯？而家大把地方買平嘢嘅，係咪先？即係有競爭有進步啦，係嘛？而且都唔係我哋普通平民百姓可以控制啦，佢哋合唔合併係嘛？佢哋講得掂數啱嘅價錢合嘅，佢自然就會傾得成啦，係嘛？唔到我哋呢啲星斗市民話事㗎啦總之我哋都係咁樣㗎啦，係嘛？邊度平邊度抵邊度質素多就去邊度啦，就係咁啦。咁有啲又擔心到咩異想錢如果佢搞得合併嘅，自然就會諗到嗰樣㗎啦，係咪？都唔使我哋擔心啦，唔通佢夠膽成個異想錢啲嘢冇㗎啦，唔計㗎啦，咁佢夠膽咁做咩嘈都嘈死佢啦，係咪先？唔到我哋驚㗎啦，係嘛？即係好似我哋做嗰啲回收錄相咁佢都當中其中一個建議就係你咩轉去異想錢啦，咁係嘛？而家我哋儲埋啲分先，即係而家暫時仲有啲實體嘢換啊嘛，而家猛咁去換或者出前一丁先一有分就去換盡量喺5月10幾號5月10幾號上水呢度就真係好似係停㗎啦。要換又走去要去粉嶺喎，聯和墟喎。嗰啲人講，我話我哋上水冇理由走去粉嶺聯和墟啦。你估真係一定要換佢啲實物咩？都唔係㗎嘛，係咪先？不過有得換咁梗係繼續換啦，係嘛？換定啦，我6月問咗6月25號到又會再派呢個禮物包啦，係嘛？咁當中有嘅咁咪擺埋落去咯，出前一丁係嘛？咁都受歡迎嘅，出前一丁啲人中意啲麻油覺得佢啲麻油特別香啊嘛，係嘛？放上網都特別多人買㗎，係嘛？而且我哋買得咁平，買2蚊啫喎，係咪先？佢話餐廳專用，但係食落去都冇乜分別，啲人都係嘛？有啲繼續問我有冇咁我話冇實物換啦，冇啦，唔好意思咁啦。咁咧嗱，我哋大家睇下啦，係嘛？嗱呢度講啦，
惠康百佳怡和就傳咧正與長和咧就收購超市業務咧進行話談判啊，講得幾緊要係嘛？談判喎，百佳咧將與惠康合併啊！咁啊，有啲又話驚縮細啊，少啲店啊，佢少極都區有一個咧，爭在我哋方唔方便。咁我哋上水嘅一定係喺石湖墟嗰度啊，嗰啲噶啦，係嘛？石湖墟嘅附近噶啦，你行得去邊度遠啫？係咪？都係嗰個範圍啦，係咪先？啊！而且嗰個咩啊，名都嗰度啊，上水名都嗰度啊，都有間好大間嘅旗艦店惠康啦嚇，咁肯定嗰間唔會唔做㗎，應該咁大間係咪？咁嗰度實有啦，係咪先？啊！而且我哋而家都有時睇翻咧，你去翻啲咩執到寶啊嗰啲買都唔係一定唔差，即係一定唔好喎，係嘛？我覺得有時買着啲嘢都幾啱食喎，啱用喎，係嘛？反而你百佳有時有啲又比較即係貴啲啦，係咪先？即係我有時都去執到寶㗎嚇，都我覺得唔錯咯，係咪先？啊！而且呢排少咗買呢啲超市嘢啦，因為好多時都有鴻福堂啊攞飯攞剩，因為你玩咁啊嗱。咁啊，人哋對我好，我又對人好，咁啊增咗值，咁你增咗值唔去買嘢咩？唔去用咩？係咪先？即係冇得話用啲現金券啊嗰啲啊，或者咩着數嗰啲啊，咁啊你都係要用錢去買啦，用去增咗值嗰啲錢去買啦，係咪先？咁啊多數買嗰啲自家飯套餐啊，62蚊有一個飯一個湯啊，咁都 OK 啦，係嘛？咁呢個係特價㗎，所以就唔會可以用現金券嗰啲嘢㗎啦，係嘛？但係嘅其他，譬如我買派送暖嗰啲無糖豆漿啊，有機栗子啊，或者麵包啊，咁嗰類啊，你都可以用現金券啊，因為佢計即係用完正價嚟計啊嘛，咁我用現金券梗係抵啦，係咪先係嘛？咁啊，所以就係好得意嘅，有時合併唔係一定唔好嘅，係嘛？而且睇籤咧嚇，佢哋攞到66籤，咁啊可能即係。大家都有好處嘅嚇，大家都有好處啊，係嘛？咁啊，總之百佳將與惠康合併，咁我覺得應該係會成功嘅，同埋大家都好嘅，成功價錢合，大家都好發展好，我哋市民都有得益嘅，我覺得都係啦，咁咧嗱，好真係啦，嗱你求得了第66籤啊！電子零籤啊，非常準成嘅電子零籤，第66籤。嗱咁啊，小鹿啦，嗱呢個就係小鹿啦，佢個新片裏邊啦，肥嘟嘟好可愛嗰隻小鹿，佢係身形就矮少啲咯，咁啊佢太太啊小鹿嫂啊都好可愛嘅嚇，都有粉墨登場嘅，同佢一齊拍古裝嘅扮對夫婦都幾搞笑，嗰時候就睇幾搞笑啊，所以先至開始睇嘅，咁啊小鹿啊肥嘟嘟同佢個咩朋友拍古裝美食視頻啦，嗱，而家佢嗰個頻道名叫做小鹿逐夢啦，咁YouTube 嘅訂閱就係100.1K，聽落去咁少啊咁，喂，但係你唔忘記佢嘅主要市場唔係香港噶嘛，係咪？我諗佢上邊內地嗰啲平台佢都個個都有啦，因為佢又做直播啊，又成噶嘛，直播啊買嘢啊，又幫啲即係幫啲人啊叫做咩？直銷嗰啲，譬如生果啊，乜嘢啊，好多嘅，總之係賣嘢啦，係嘛，好多嘅，咁啊一路不遺餘力啊都幫助啲市民嘅，咁嗰時嗱，我喺2022年9月4日出嘅小鹿視野有志氣66上吉啦，希之會群演，好清楚冇造假，冇作假，咁所以凡係問到66籤嘅咧都係非常之好，非常之理想嘅，總之就係佢哋呢個惠康百佳合併我深信咧就總之大家都一定有好處